上一條片我就介紹咗 TT Artisan 17mm f1.4， 雖然我就講到佢係一支好好用嘅掃街神鏡，但使用上呢，佢都有尷尬位嘅。掃街 OK 嘅，但係你話影呢啲咁闊嘅景呢，唔係太攞得晒啦。Wide angle 呢，有時未必攞到 close up 你需要嗰個影像嘅，咁所以要影大景嘅時候呢，我會交翻俾真正嘅 Ultra Wide鏡。日常掃街呢，我就更推薦呢支 TT Artisan 嘅 25mm f2， 因為佢更接近人眼視覺，而且係餅鏡又有相對地嘅大光圈。咁呢條片呢，我會先帶大家喺 Alpensia Town 周圍遊歷一下，然後再分享下呢支鏡頭嘅優缺點，作為我第二支輕便鏡頭嘅推介。好，今事不宜遲，我哋立即去片。哇，早晨啊！我哋嚟到 Day 3嘅朝頭早啦。今日嘅天氣呢，依然係好好啊！咁出發 lift 度。咁呢度酒店轉右出去就係 Day 2朝早歐湖景。咁我哋或者今日轉左，帶大家出去睇一個內園。咁呢度就係我哋住咗2晚嘅 Intercontinental Hotel 啦。呢邊就係 Holiday Inn 嚟嘅。咁我 Day 1下晝翻到嚟咧，未天黑咧，我就自己喺 Holiday Inn 隔離呢條馬路咧，就喺上邊繞咗一個圈。都係算係山腰位啦，未到山頂，因為山頂都有段距離啊。咁山腰位嗰度繞咗個圈，就喺中路嗰度落翻嚟。我哋行去前邊嗰度探索下先。呢邊就好似進入咗一個城鎮咁樣啦，全部都係有大露台嘅。咁啊，呢個位置幾靚，影張相先。Holiday Inn 101，咁每一棟呢啲 Holiday Inn 大樓咧都有個號碼。呢棟就201啦。第一晚咧就喺呢一間度買外賣嘅，咁啊叫咗2個湯飯，味道都 OK 嘅。呢邊呢個位置啊再大啲啦，又影張相先。呢度入邊有間 CU 嘅，咁我哋琴日就入咗去呢邊嘅 CU 度逛過下。咁啊，另外好似有間 pizza 鋪咧，仲有一間係唔係好講到係食乜，就係食雪糕咁上下嗰啲小店啦。咁其實仲有好多嘅呢一帶，咁但係就好多間係冇開嘅。譬如呢間咁啊，琴日我哋入去經過都見佢冇開嘅。呢度又係一間鋪頭嚟嘅。琴日又係冇開，我哋最終咧係再喺前面嗰度有間叫 Olive BBQ 嘅燒雞店嗰度再買咗燒雞。嚟到呢個廣場位咧，我哋轉右行出去呢邊，其實就係嗰個滑雪場嚟㗎啦。咁呢邊就有好多吊龍啦，咁應該就係喺啲吊龍咧吊到上去最高處嗰度，喺呢個山坡滑雪落嚟嘅。咁一邊咧就係一啲 S 型嘅跑道啦，咁啊俾你坐嗰啲滑板車咁樣先落嚟嘅。呢度就係其中一個吊龍嘅位置啦，1、2、3個吊龍位，嗰邊有第一條嘅吊龍位啦，呢邊就有第2條啦。咁仲有前方呢度又有一個吊龍位嘅，咁我哋就跟呢條斜路上去上少少望下啦。係咁樣望翻下邊咧，就一個市鎮咁嘅樣啦。嗰度咧其實係其中一個賽道嘅，即係嗰啲俯衝落去就鬥飛得遠嗰個賽道啊。我唔知嗰個叫咩運動啊，就係呢個位啦。上邊咧真係有啲高度啊！再加上佢唔係一啲正式嘅路嚟啦，如果夾硬要上去就要踩草，加上就係有啲斜度啊，仲有3日嘅行程未玩啊，咁所以我就唔想一朝早搞到個人咁攰啊。再者而家已經係韓國嘅時間6點半啊，咁我哋7點開始就有早餐食啦，咁我可能會喺呢度周邊再兜個圈行多一陣，我先落嚟食早餐。咁我哋呢度落翻去試下攝去呢個側根位，出翻去大路睇下有啲咩睇。嚟到呢個位差唔多，我哋回望翻後邊先。好啦，上面就係滑雪場，咁我哋真係 say goodbye 啦。我哋喺呢度殺出去。咁呢邊隔離好似有啲 apartment 咁嘅建築物咧，咁啊寫住 Postco 嘅，唔知係咩嚟㗎。
咁啊呢邊就有個好似帳幕咁嘅位置，唔知入邊係一啲展館定係點樣，咁就打張卡再喺下邊望一望。係一啲演講廳嚟嘅，似係啦嚇。咁啊入邊有一排座位，咁中間有個台咁俾人喺上面表演咁樣。唔係太影到啊，因為即係嗰條罅太窄。咁啊好啦，大概係咁樣啦入邊。今日朝早其實我都係想出嚟講下鏡頭。哇！頭先俾嗰個景吸引咗，就行咗入去。咁啊而家好快咁講啦。其實話大機唔係唔好，因為性能係好強。但係有時我哋想輕鬆出街咧，係會用呢啲細機同細鏡。咁我琴日咧就帶咗嗰支 TT Artisan 嘅17mm f1.4。咁嗰支鏡同原廠對比嘅咧，我就會用佢 Compare XF 16mm f1.4 嗰支。兩支其實係冇得比嘅，因為始終原廠嗰個兼容性好好多 ，quality 亦都會好好多啦。咁但係我就會衡量啦。邊一支我真係會帶出街呢？咁其實我成年都冇乜點帶支原廠出去喎。最終決定我係將支原廠賣咗，就 keep 住嗰支副廠手動鏡。咁呢個亦都唔例外，就係 TT Artisan 嘅25mm f2 啊。咁佢同原廠最接近嗰支呢，就係另一支叫 XF 23mm，同樣光圈 f2 咧。嗰支唔係唔好，亦都係好輕便，但係衰在咩呢？鏡身長啊！我哋睇下呢支，基本上係餅鏡嚟嘅。支鏡嗰個厚度係咁樣嘅啫，基本上同個機身係差唔多，代入3代咧都好輕鬆。加上佢係25mm啦，大概係 Full Frame 視角嘅37、8左右嗰個 angle 啦，嗰嚟掃街又係一流。仲有佢就係一支可以好近攝嘅鏡頭咧，最近對焦去到25cm 嘅。咁啊，影啲食物嘅特寫其實都好夠用噶啦呢支鏡。咁 F2 嘅時候咧，係可以影人係做到少少背景嘅模糊啊，都叫做幾靚下嘅呢支鏡，我自己感覺上。咁啊，做工方面咧，佢就係全支都係金屬噶啦，唔算好重，因為佢本身細支咧都 keep 到佢嘅重量係 OK 嘅。仲有一個最好嘅優點就係佢平，我記得我喺淘寶都係400幾蚊買翻嚟嘅。如果你而家喺二手市場度揾咧，可能200蚊左右都揾到，咁所以呢支亦都係一支我自己好推介嘅鏡頭。咁我就喺呢一區度繼續用呢一支鏡掃街，咁俾大家睇下呢支鏡嘅 quality 啦。補充多少少啦，大陸鏡你就唔好用好高嘅標準去睇佢啦。平時用咧 sharpness 係 OK 嘅，但係咧佢對光嘅時候咧，始終都係爭少少啦。咁可以見到佢頭先對一對光有少少嘅光影。咁但係呢個程度算唔算好嚴重咧？其實就唔算嘅，因為比佢更加嚴重嘅國產鏡我都用過。咁呢支鏡嘅優缺點其實我講到咁多就算啦。咁而家亦都已經係7點鐘㗎啦。咁或者我喺周邊行多2步，影多幾張，跟住我就翻去酒店同家人食早餐㗎啦。你睇呢隻懶豬，本來想叫佢想陪我行咧，都叫唔喐。咁酒店大堂呢度咧就有一間 cafe 嘅，係啊，環境都幾靚。哇，好凍啊！咁其實呢度咧係曾經舉辦過冬奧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咧呢一排 Holiday Inn 咧，當其時應該就係啲選手村嚟㗎啦。朝頭早嘅時間啦，呢度仲有海拔唔知幾多米啦，即係有一個高山地帶。再加上佢啲風好凍，好凍啊！好凍啊，好凍啊，真係好凍。呢度有3件藝術品啊，咁我唔知佢想形容啲咩啦，咁大家自行判斷啦嚇。好，咁我喺呢度都行咗個大圈，咁呢個 area 就叫 Alpensia 啦。咁有特色嘅地方我都影得七七八八。
咁希望大家對呢個地方即係有更加深刻嘅印象，可以俾多啲靚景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今日條片嚟到呢度就完啦，真係好凍啊！我入翻酒店同家人食早餐。好，拜拜。